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Uni 啊，歡迎你哋返返嚟我嘅頻道。今日呢，就想同大家介紹一下一啲 lock style 嘅造型啦。我見好多嘅客人呢，佢哋整完呢個 lock 之後呢，都係好普通咁向後紮起啦，咁就變咗個個都係一樣咁樣。有啲可能會加啲裝飾啦，或者顏色啦，咁但係大部分都係淨係向後紮起。咁今日咧就想教下大家可以點樣有啲咩新玩法啦。咁呢個造型咧都好簡單嘅啫，自己咧好容易做到嘅。好多謝今日嘅 model 咧，阿 Liam 咧就借佢個頭咧俾我同大家做示範啦。咁我就已經幫佢執好咗個頭噶啦，將啲髮根已經收緊咗啦，同埋啲髮尾嗰啲碎毛毛咧都已經收好咗啦。今日嘅呢個造型呢，就係有兩條大邊嘅。而家首先就將佢分開咗兩份先啦。咁我而家就先做咗右手邊嗰邊先。咁左手邊唔做嘅時候呢，就先夾起佢，等佢唔好阻住自己啦。跟住呢，就喺開頭呢，就揾三條出嚟。其實個原理呢，就同普通鬢邊呢都差不多。總之係三條，然後呢，就將側邊嘅呢，就擺去中間。首先我就將中間嗰條放落嚟先啦，然後就將右手邊嗰條呢就搭住中間嗰條，然後呢就變咗係中間嗰條啦。唔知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？咁然後呢，再將左手面嗰條呢就搭過去另外兩條嘅中間，咁呢，就不停呢互相交叉咁樣呢，左邊一條右邊一條咁樣搭過去啦。咁個巧妙呢，就係當你搭咗過去之後呢，你就要喺個底度呢兜一兜入去，將喺中間嗰啲呢有少少好似包住咁樣，包住佢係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右手邊嗰條啦，兜過去。咁你見到我會兜翻落個底度嘅，左手邊呢條啦，兜住。好啦，而家呢一紮中間嘅將佢擺去中間先。咁記住呢，要將側邊嗰條呢就包住中間嗰啲先至穩陣嘅。再繼續右邊兜過去啦。咁留意一下，有陣時呢嗰個 pattern 呢會唔會歪咗？好似我而家見到呢，就有一條呢條呢，就覺得好似歪咗，因為咧應該係一個交叉咁樣嘅 pattern 嘅。咁我就係啦，要整翻順佢啦，將呢個交叉個形狀咧出翻嚟，跟住先至再繼續整落去。咁因為咧想大家咧可以學到呢個造型啦，所以咧我就唔會加快呢段片。其實佢都係 keep 住重複咁樣繼續。左搭右，右搭左咁樣嘅啫。咁如果你覺得想加快呢，就自己喺右上角嗰三粒點點嗰度撳入去呢，跟住就可以下面有一個選項呢，可以較快啲段片嚟睇噶啦。好，咁而家呢，開始都去到尾聲啦。而家係尾嗰條，好，最後一條。兜咗落去之後呢，咁而家呢到尾啦。咁如果佢尾嘅時候呢，如果你嘅 lock 呢係唔夠長嘅話呢，咁你兜到底之後呢，你就可以揾一條橡筋啦，小橡筋啦，呢啲小橡筋啦。咁就買啲硬淨啲，冇咁容易斷嗰啲。咁我覺得佢呢條都夠長，咁我諗住睇下兜上去，好似都唔係好夠長。咁我就索性喺下面做個收尾啦。咁就好簡單，都係好普通咁樣，淨係將最尾嗰兩條箍實佢就得噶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又或者呢，如果佢夠長嘅話呢，我哋可以試下另一個方法，就係咁純粹將呢兩條打個裂就得啦。咁如果平時出街唔會喐好多嘅話呢，咁打個裂都 OK 嘅。
但係如果你會做運動好大喐動嘅話呢，咁就可能落橡筋就會穩陣啲啦。好啦，右邊完成，我哋就試下左邊啦。左邊都係一樣啦，先揾3條做一個開頭，揾到呢3條，咁呢將中間嗰條呢擺落嚟先，跟住因為而家呢邊係左邊啦，咁我就由左邊嗰度開始，將佢搭過嚟中間，跟住就右邊搭過去，就開始要兜底噶啦，兜住中間嗰啲噶啦。將佢記住喺中間嗰度，要中間嗰啲呢就要兜住佢，跟住再左邊搭過嚟之後呢，就將中間嗰啲兜住佢。keep 住呢一個模式，咁如果有陣時可能佢啲 lock 比較多嘅話呢，咁就可以分多幾條大邊嘅，即係今日我就幫佢整2條啦，咁你可以選擇整3條大邊啦，或者4條大邊都得嘅，咁就要睇下每個人嘅嗰個 lock 嘅數量啦，同埋個粗度而定啦。咁你就自己多啲 practice 試下啦。好，記住中途呢留意一下嗰個 pattern 有冇歪啦，歪就自己就拉翻順個 pattern 啦。好啦，有陣時呢其實可以2條一齊搭過去都得嘅，2條一齊搭過去。而家就1條搭過去，因為有陣時唔同嘅 lock 咧會有唔同嘅長度，所以都係睇餸食飯啦。其實呢個造型呢係好簡單嘅，基本上2-3分鐘應該都可以搞掂。咁如果你話我自己整都真係好難整喎，咁你就 share 呢段片俾你身邊嘅女性人士啦，即係阿媽或者女朋友啊，或者細妹啊、家姐啊、姨媽姑姐咁樣。咁我相信佢哋好快就會學識噶啦，跟住就可以幫你紮啦。好啦，咁就完成啦。大家翻去記住自己試下咯。如果整得靚呢，你都可以喺 IG 度分享俾我，tag 我 IG、Facebook 咁樣啦。